係本少爺爺，好對唔住，喺遊戲裏邊都係我做有錢人。請問你邊位啊？我好似唔識你㗎喎。吓，媽咪啊，做乜嘢啊？喂，呢度有啲印象，又好似冇乜。唔係啊，呢度都唔係你屋企嚟呀。呢個人係咩人嚟啊？我都唔識得佢嘅，佢好似話之前嘅嘢冇印象，全部唔記得晒之類啊。哦，佢應該係失咗憶啊！即係點樣啊？自己個名同身份，屋企仲有職業，嚴重嗰陣連言語都會唔記得晒㗎。吓？所以我唯有逐間屋咁入去睇下揾唔揾到乜嘢線索咯。唔係呢度啊！哦，小朋友，咩事啊？你個樣都幾似我，唔通我同你兩個係親戚嚟嘅？我哋冇關係啊！總之你都係即刻走法啦，我哋唔識你㗎，都唔知你係咩人。走啊！係咁啦。不過會唔會係？唔該，你快啲走啦！你再唔走，我哋就報警㗎！點解呢個人咁厚面皮嘅咧？早知係收翻佢嘅入場費咯。唔知嗰個大叔而家點樣咧？嗬，有啲擔心佢啊！你咪亂噏啊！不過我對呢間屋好似有少少印象咁啊！咪講咁多啦，走啦！喂，咪住！佢好似好慘咁啊！大叔，你冇事啊嘛？講起上嚟，我由尋晚到而家都冇食過嘢。好味啊！佢都好食得下喎。唔該，添飯。添飯咁嘅，你已經食咗10碗飯噶咯喎，你個肚點啊？冇問題啊嘛？乜我已經食咗咁多噶啦？係啊，食飯食得多應該冇問題嘅，不過都係俾個肚唞下好啲。哦，我覺得你真係好好人啊！諗下，你會唔會就係我媽媽啊？媽媽，你真係好冇禮貌啊！我年紀後生過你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竟然仲激嬲咗你哋媽媽添。算啦，你唔使太過介意嘅，我哋都係商量下你以後點算好啦。冇錯啊！我哋首先要搞清楚大叔你係嚟自邊度先得。你真係一啲嘢都記唔到啊！例如係你居住嘅地方係喺山上面，定係喺海邊呢？又會唔會聽到火車嘅聲呢？咩啊？唔得啊！我乜嘢都記唔起啊！哆啦 A 夢，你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佢啊？好啦，就用嗰樣嘢。係咩啊？唔得，嗰樣嘢太危險啦。嗯，唔係，嗰個係唯一方法。咩啊？唔得，都係唔可以啊。喂呀，你到底想點啊？其實係呢樣嘢啊。失憶揭取。人嘅腦記得嘢就係因為，例如係好似將一啲嘢放咗入腦入面一啲櫃桶入面咁。我哋有時唔記得一啲嘢，並唔係表示放喺裏面嘅嘢唔見咗，而係呢啲櫃桶打唔開，攞唔到嘢出嚟。你用佢啲記憶就會走翻出嚟。咁樣咪好啦。嚟啦！不過打得太犀利，可能會出現一啲可怕嘅後果噶。係咁就試下先啦。有可怕嘅後果啊！我好驚啊！係咁唔試啊？不過繼續係咁都係唔好。咁你到底試唔試啊？不如咁樣做啊！就由你哋嚟，待我試一試先啦。如果冇事嘅，我就試下咯。點解要我哋幫你試啊？算啦，我都係收翻埋佢啦。等陣啊！你唔好咁嬲啦，我試啦。咁我一於試下啦，要輕啊！有啲嘢出咗嚟。睇下係頭先俾佢食嘅飯嚟咋。要記翻再前一啲嘅嘢先至得啊！講就梗係容易啦。重新再嚟過啦。咩嚟㗎？大
叔，你住喺城堡裏面㗎？講起上嚟，我記得好似係住過嗰度㗎。講都冇人信啊！即係大叔係住喺一間屋頂有條金龍做裝飾，好似城堡咁嘅大屋，係超級有錢人，而且仲成日有壞人想謀害佢添啊！原來係咁。聽到你咁樣講，我又好似有咁樣嘅記憶喎。好啦，如果今日之內揾到我屋企，就俾100萬yen你哋。嚇！快啲啦！好似城堡咁嘅大屋應該好快就都揾唔到㗎。都冇嘅。哦，係胖虎佢哋啊，問下佢哋咯。想揾好似城堡咁樣嘅大屋？冇錯係啊，屋頂上面仲有條金龍做裝飾。我未見過喎。我都係啊。點解要揾啊？頭先有個大叔，係超級有錢人。佢想我哋幫佢揾翻佢屋企出嚟啊！超級有錢人，係咁就要同佢做好朋友先至得啦。大嬸，大嬸，大嬸，我俾10萬yen你啊！嚇，10萬yen？冇錯啊，係啦，仲未煮好飯咩？嚇！你啱啱先食咗好多飯啫喎，成煲飯都俾你食晒啦！係啊，唔緊要，唯有出去外面食啦，因為我係超級有錢人嚟啊嘛。大叔啊，哦，做咩啊？係啊，咁嘅，頭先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唔介意嘅話嚟我哋屋企食飯啦。嚇！嚟啦，你唔使咁客氣噶喎。乜你又嚟咗啊？真係唔要面啊！媽咪，嚇？咁樣。啊，乜原來咁樣啊？哎呀，好啦，請你隨便得噶啦，好歡迎你嚟我哋屋企啊！請問係咪壽司店啊？我要客頂級壽司，要即刻送嚟，係特級嗰種，最貴嗰種啊！好快就會送過嚟噶啦。順便幫我叫炸豬扒飯同特級鰻魚飯啊！我每樣都想食2下噶。冇問題啊！我會幫你叫埋法國菜翻嚟。我唔客氣啦。連杯茶都係特級靚茶嚟嘅。毛巾都一樣係特級嘅。等陣冇人俾10萬yen你哋。你呢個人真係非常之大方啊！你個樣睇落同我哋都好似咁喎。我哋可能有親戚關係㗎。我哋冇關係。係啊，真係啊，答得咁快嘅。聽講你屋企好似城堡咁大㗎喎。我最中意就係城堡㗎啦，我真係好想去睇下。冇問題。係咁嘅話，就俾你哋睇下啦。嚟啦！有啲嘢出咗嚟。咁嘅？啱啱呢間屋係城堡嚟咩？冇啲咁嘅事，嗰一間只係別墅嚟啫。再試多次啦。咁樣嘅？哎呀！你完全唔似係一個有錢人喎。唔係，我有時都會扮窮人玩下嘅。你真係唔要面啊！快啲走！咁奇怪嘅，等陣啊，俾我試多次啊！唔通大叔你係個江湖人物嚟？都有可能㗎，講起上嚟又好似係喎。冇錯，我係有咁嘅記憶嘅。好，你攞多啲嘢嚟俾我食啊！哎呀，救我啊！唔好啊！咁樣嘅？唔係啊嘛？咁樣嘅？又會咁樣嘅？哎呀！太失禮啦！雖然已經揾到個城堡，
不過竟然係電影嘅佈景。嗰個大叔原來係電影嘅奸角演員嚟嘅。我係啊，真係啊。咁嘅？咁樣嘅？佢哋三個嘅記憶撈到亂晒龍啊！